Ready!如果咁嘅話，我嘅心會十分之難受，因為咧，如果作為一個拳手咧，唔全力以赴去比賽嘅話咧，咁我寧願你 KO 我好過啦，係啦。如果我輸咗，會做啲咩咧？就應該就會揾人去傾下。檢討一下自己的打法，或者有啲咩不足，因為自己可能睇落去唔清楚自己輸啲咩嘅，要旁觀者可能先睇得更加清楚呢樣嘢。講內在方面啦，咁佢哋比較謙卑好多嘅拳王啦，身為一個，因為呢個世界就好多好強嘅對手，好多高手啦，而你冇辦法做到最強嗰個嘅，係啦，所以都比較謙虛多啲。咁外在方面都好難去睇得出一個拳王係咩樣嘅，係啦，都係靠實力搭救咯，外在就唔係好重要嘅。大家好，我係何志威。嚟自 Banalus 拳館嘅，咁嚟緊6月27號咧，我就會出戰呢個 KF1 百萬拳王，咁大家到時記得嚟支持一下啦。